大灣區常宅設計業務遍佈大灣區多個城市，擁有18年全案整裝經驗，深受多個房地產企業信賴，打造無數個超前嘅示範單位，別墅設計加建規劃，家裝全案裝修，為港人提供一個最合適嘅設計，讓你住得更加安心。大灣區設計，我選常宅。簽約儀式開始。灣區生活設計，May姐帶你知多啲。Hello， 大家好，我係 May 姐，灣區嘅優秀設計，亦都係常宅嘅設計總監，一個最懂設計、最有溫度嘅設計師。今期呢，我哋採訪嘅呢個人呢，好特別，亦都係我哋北向牛湖其中一個月子啦。呢位呢，我哋叫做吳會長嘅。吳會長，我想問聲你呢，點解大家都叫你吳會長呢？係大家好，咁啊好多謝阿 May 姐會訪問我啊。咁咧，其實就啲人點解會叫我做會長嘅咧？我係香港珠心算專業教育委員會嘅會長，係創會會長。哇，好犀利啊！咁我想問下啦，珠心算係算咩咧？其實我哋創會23年啦，咁我都睇到好多小朋友對呢個珠心算咧，或者家長咧都好陌生嘅，唔知係咩嚟嘅。咁但係如果我哋簡單啲講下，即係珠心算有咩用呢？咁大家可能就會有翻啲記憶嘅，因為珠算唔陌生啊，大家都會打下算盤啦，係咪？咁但係心算係另一樣嘢，珠算、心算、珠算、心算嘅訓練方式呢，就叫做珠心算。咁我哋以前見到嘅喺或者國內或者香港都好啦，喺五金鋪啊、藥房啊嗰啲掌櫃啊，都會用算盤嘅。咁佢哋叫做珠算啊，手咧係唔可以離開個算盤嘅啊，眼啊可以望住個數簿係咁打都得，但係一離開咗咧就冇晒㗎啦嚇，因為佢計數嘅方法係珠算嚇。心算咧係另一個範疇啦，就係話腦裏邊有個影像，哇喺腦裏邊可以好似個算盤咁樣打，記憶宮殿。係啦，咁所以嗰個珠心算個程度咧，其實係由珠算慢慢變成心算嘅。如果訓練方法係正確嘅話咧，小朋友嗰個運算記憶就好強，小朋友咧專注力亦都會好強。嗱，試諗下，如果你用一個算盤，我哋用聽數嗰個方法嚟打，老師一路練題，你一路打，你都唔可以兼顧周圍嘅影響。聽到又答唔到，係啦，聽住。打得到又聽唔到。冇錯啦。咁當你咁樣做嘅時候，記住我哋口訣嘅要，即係珠算咧有佢嘅口訣，好邏輯嘅。最強大腦喎，喂。係啦，冇錯啦。其實我哋喺訓練嘅過程裏邊咧係見到小朋友有咩好處咧？記憶力好咗啦，專注力強咗啦，即係邏輯思維都強咗啦。對佢語數英就有所幫助。冇錯啦。即係好似我女咁啦，佢都曾經都係有去學習過一個最強大腦嘅記憶方法嘅，真係佢會拉遠同齡人嘅學習嘅嗰個距離嘅。佢而家背書咧，人哋都背唔出，佢一陣就背出嚟，背出嚟佢出去玩啦。所以我覺得小朋友除咗去讀死書之外咧，我覺得更多時間去玩，因為釋放佢天性啊嘛。咁我想問吳會長啊，咁小朋友去學呢一個即係珠心算咧，咩年紀學會最好咧？其實咧就一般咧，我哋以前嘅年紀都係4歲5歲嚇，識寫字啊嚇。咁但係我哋好好啊，我哋協會就即係創新咗一個叫做珠算簿 APP 啊。呢個 Apps 咧就唔需要再寫字啦，打入去就得啦。咁我哋有個輸入嘅數字鍵盤，小朋友咧只要篤個數字鍵盤就可以啦。所以而家變咗喺學習嘅年紀方面咧，3歲4歲都可以學到珠心算啦。咁其實小朋友年紀越細咧，學習就越好，因為你諗下腦細胞增生期就係呢個年紀啊嘛。你諗下，如果佢4歲到10歲呢個年紀係學珠心算嘅話咧，哇！我哋見到楊振寧教授都有講過啊，佢話手指指尖會觸動你嘅神經元㗎，咁佢越嚟越聰明，越嚟越有系統。好似我咁，我一睇到間屋咧，我知道間屋點樣設計啦。冇錯啦，同樣嘅嗰種touch你個點唔同。冇錯，其實做設計嗰個即係想像能力啊、空間感係好重要㗎。而我哋珠心算係啦，珠心算訓練嘅過程裏面，心算咪就係空間感嘅一個即係成熟嘅結果嘅表現咯。
所以阿 May 姐，如果你細個學珠心算，你而家個設計仲勁啊，仲勁啊！可以咁嘅，我覺得做設計嚟計咧，即係我咧可以，你同我講一個點咧，我個腦啊已經可以有個三維空間有㗎啦。但係如果你係唔係呢個行業嘅人咧，你平面你想像出嚟都好辛苦，你唔好話立體啦。但係其實我好似今日去到呢間，我一講我知你中意啲咩嘢，我就可以好快 touch 得到你想做乜嘢。所以空間呢樣嘢咧，即係腦袋裏邊嘅空間係需要鍛鍊嘅。咁啊，吳會長，我想問你啦，呢幾年做珠心算嚟計啦，你有啲咩嘢成績係攞得出嚟講嘅？我哋好開心啊！喺我哋23年裏邊咧，我哋小朋友係由幼稚園啊、幼兒園開始咧，就入讀我哋嘅珠心算，有啲去到高中啊，即係喺大學之前啦，我哋香港叫 DSE 啦，考試之前咧，佢都仲未退學㗎。嗱，我哋好公道㗎，唔交學費嘅唔係我學生，係嘛？佢交10幾年學費，阿媽都唔係蠢㗎，係嘛？點解要交學費俾你？其實係真係好有用啊！我哋喺呢23年裏邊，好謙咁樣講一講咧，就係我哋出咗7個醫科生，有3個喺2025年，即係今年年尾啦。而家2025年嘅時候，佢已經執業做醫生啦。咁唔係淨係佢做醫生，我哋好開心。佢做醫生係佢做醫生仲翻嚟話俾我聽，會長，你以前教我哋嘅珠心算個理論係好啱嘅。我哋喺我哋嘅腦神經裏邊咧，成日有一個功能，呢個功能就係好似我哋上堂做啲功課咁樣，有啲係3分鐘，有啲10分鐘。佢話我有個使命必達嘅，即係話我一定接到個任務係會完成佢嘅。咁呢啲訓練咧，其實真係可以幫助小朋友，特別自理能力啊，受用終身。係啊，冇錯，即係好多功能咧係，即係我哋見到喺學生身上咧係非常之好。我哋見到就係我哋有工程師啦，我哋工程師咧嘅口碑係咩咧？佢話好得人驚啊！呢個人點解咧？佢記憶力強到係佢個記憶力好強，強到就係某一個時間嘅節點，邊一個地方，邊一個人做過乜嘢，佢都好清楚記得。咁咧，我要話俾大家聽，我唔講佢咩名，佢太太話俾我聽就係，佢好恐怖啊！佢記得我幾時發過脾氣，就係為咗咩事咁。嗱，我哋話咧，空間記憶咧係一個要訓練嘅項目。喺我哋嘅珠心算裏邊咧，就有好多多元功能咧，譬如無論記憶啦，即係呢個速度感啦。咁你諗下就係，如果我哋嘅反應好敏捷，對於我哋讀書或者做其他嘢嘅時候，都係好重要嘅。你諗下決策係好快要做嘅，即係個決定有時唔可以俾你考慮太耐，所以你算力強嘅人係好唔同。我哋有聽過劉尚希議員啦講啦嚇，即係佢都講內算力同外算力都係好重要嘅。外算力就係人人都有啦，係嘛？你又有電腦，你又有手機，係咪？人人都撳得到。但係點解仲要訓練內算力呢？好多人呢，連一個好簡單嘅嘢都唔係好明嘅，就係點解珠心算係高位加減？咁我問大家，人腦、電腦、計數機都係高位加減嘅，1234，你撳咩數字先㗎？1字，你可唔可以撳4字先？唔得。但係學校呢，就因為數感唔夠，即係算力唔夠，佢就個位加啦。譬如1357加2468，咁就7同8要加5進1嚇咁樣做嘅。但係我哋唔需要噶嘛，想像中都好，都唔知個答案係幾多。係咯，高位加減噶嘛。我腦裏邊就係一團麻。冇錯，嗱，其實我哋會見到咧，就係理論上喺計數嘅過程裏邊，其實全部係跟珠算嘅原理㗎。你諗下，計數機可唔可以撳1357 7加8？咁你咁樣撳完之後，個答案都唔啱㗎，係咪？梗係1357加2468，即刻我哋出到個答案。高位加減係好合情合理嘅。咁但係因為由於算力，特別數學咧係西方嘅嘢嚟㗎，即係數學算術就係東方嚟嘅強項啦。數學係西方人算力弱啊嘛，所以咪個位加個位加個位加。我哋係可以3位數加4位數加，係嘛？仲有乘數嘅定位咧，好多年。即係定位都唔知係乜嘢嚟嘅，一個3位數乘3位數係6位數啊嘛，但係你點知呢？都冇人教你。珠心算係教好多呢啲邏輯。我最近呢，真係成日都睇過中央電台啦，佢就即係講堆數字，跟住啲小朋友哇即刻講出嚟，哇好神奇啊！點做到嘅呢？我聽講你準備又要去打比賽，邊度打比賽啊？我哋上個星期去咗馬來西亞嘅比賽，咁啊好開心嘅，我哋15個選手攞咗10個冠軍。咁咧，嗱，
咁啊，我哋要好清楚報一報個分數啊！1000分滿分咧，我哋小朋友攞915分。嗱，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喺香港喺10幾年前我都聽過報紙話嘅，帶隊9個小朋友去日本，然後咧就攞晒9個總冠軍。咁你聽都聽得明嗰啲豬肉獎啦。有咩可能你去日本呢個咁高級嘅珠心算地方，你香港選手去打贏佢哋？我都唔敢話我可以攞到總冠軍。我哋15個人去到馬來西亞，係同18個國家嘅代表競爭嘅，咁攞到10個冠軍，其實相當之難嘅。我相信就係我又唔知好唔好咁樣講。如果你唔係我哋嘅會嘅學生，去到馬來西亞比賽，我諗你要喺台底買隻杯先得啦，因為都係好難嘅，競爭係好激烈。嗱，吳會長，我想問先你啦。咁你裝修就我嘅領域嘅最強啦，珠心算就你最強啦。咁我想問下啦，未來有冇機會翻嚟我哋國內發展呢？呢個好好嘅問題啊！即係我今日下晝咧同阿 May 姐講完之後，我都要諗下要儲啲裝修費。其實中國咧，我好有即係意思，或者我好想喺中國發展嘅，因為咧我睇到就係我哋有一個優勢啦，即係做咗一個珠算寶 APP，咁而且係可以去老師化，唔係話冇老師，意思係話技術係啦，技術上我哋可以好快培訓到一個老師出嚟。同埋係一個有質素嘅老師，因為你需要知道就係坊間咧喺3-4年前咧，你去打開抖音啊、小紅書啊，都會有人話珠心算冇用嘅，咁好正常嘅啫。如果你問我珠心算係咪真係有用，我會問翻你，你邊個教你啊？即係如果你話鏡頭前嗰個係劉老師咁啊，梗係得啦，佢訓練嘅係冠軍選手係咪？係總冠軍教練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求其揾個教練係咪就教到小朋友咧？我又唔敢講，因為呢個好關於咧就係個教練究竟有冇盡心去跟進，係啦，教好呢件事。就呢個咁我哋而家咧就因為有一個便利咧，就係系統上我哋好強。系統化咗同埋簡化咗個培訓老師嘅流程，老師只需要咧按照即係一個即係升級嘅目標，然後幫小朋友佢就可以成功啦。咁我哋預期咧就係香港我哋發展得都唔錯啦，我哋有4個分會啦，咁加埋我哋總會。咁阿 May 姐講到話，喂，未來會唔會返大陸？咁我其實係好期望喺即係大陸裏邊做啲嘢嘅。我覺得小朋友特別中國小朋友一定要有算力，即係佢內算力要好強，即係一部汽車都講算力啦，係嘛？咁你諗下一個小朋友，如果佢嘅算力好強，你諗下我哋而家唔係個人之爭，係已經去到國家層面之爭。冇錯。未來我哋嘅中國小朋友，佢個算力如果有方法幫佢增強嘅話，我覺得係好好嘅。所以最強大腦呢啲片呢，睇就好好啊，但係你要訓練佢出嚟要喺系統啊嘛。所以我係有一個即係希望啦，就係亦都有信心，就係用我哋嘅系統，我相信好快可以即係幫個小朋友。因為以前嘅小朋友係一個星期返5日，每晚2個鐘就10個鐘。而家唔需要啦，你有系統幫你改埋對錯，知道佢嗰個強弱嘅地方，知道咧就係佢應該喺。我都想去練啊，大佬，我都想做一個最強大佬。咁多工程項目，你成日問我哋記唔記得㗎？咁我梗係記得啦。佢話我話可能我記唔得。約咗我老公食飯啦，我記得你公仔生什麼樣子嘅，設計應該點樣做嘅，就係咁啦。你講到我都想去學啊，我都好衝動去學啊。係非常好嘅，我哋好歡迎所有想教小朋友嘅老師啦，或者媽媽都得嘅。我哋相信係啦，我哋相信如果你係願意或者你有心去幫個小朋友，即係其實個目標就係唔好放喺技術層面，放喺個學生進步身上。因為而家嘅教練已經唔同咗，就係我哋教練。譬如游水教練，你唔需要贏個小朋友，你係冠軍教練，你係幫個小朋友能夠去到冠軍呢個水平。所以咧，我哋知道就係一個系統式嘅訓練咧係好重要。好重要。係啊。所以各位觀眾咧，如果係鏡頭前嘅各位，你對呢個項目都有興趣嘅話，亦都可以隨時隨地揾我哋吳會長傾下合作嘅。當然啦，如果你喺香港嘅，亦都想去學呢個珠心算嘅，因為我知道我粉絲我都好多嘅，所以咧各位粉絲咧留意阿 May 姐嘅同時，亦都留意下我哋嘅吳會長。好，吳會長啊，我想問聲你咧，你點樣去揾到我㗎？我追蹤咗阿 May 姐嘅視頻 YouTube 已經超過1年。
咁咧佢基本上拍過嘅視頻咧，我倒轉嚟睇晒㗎啦。咁所以咧，我本身即係都要即係唔怕獻醜啊。40年前咧，我有跟過工程嘅，所以我聽得明嗰啲工程嘅嘢。咁講到工程裏邊嘅擴建啦嗰啲基建嘅嘢咧，我係好清楚嘅其實。咁所以油工講嘅嘢May姐講嘅嘢咧，我係好快可以判斷到佢嘅好正確嘅。咁因為有一啲即係結構上嘅嘢咧，係牽涉到即係將來係好重要啊。即係好似嗰啲柱位夠唔夠啊？同埋就係即係我哋見到工地上邊施工嘅時候咧，其實嗰啲細緻度咧係好重要。我好欣賞May姐咧，就係佢講到好到位啊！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唔識嘅人，即係完全唔識嘅人，咁你會聽到啲有料喎。如果你係識嘅人咧，你好快判斷就係佢唔係有料啊，佢係專業。所以咧，我即係睇咗視頻啦。咁其實我哋都揾過幾間裝修公司噶啦，咁就唔好提佢哋嘅名啦，因為都係負面嘅。咁我哋就今日專程咧就係約咗May姐，就係去睇我哋嘅單位啦，同埋去睇一個施工嘅即係設計啦咁樣。咁我自己係非常之滿意嘅。咁同埋咧就係希望鏡頭前嘅觀眾都可以監察到我哋係越嚟越好嘅。咁同埋May姐有一樣嘢咧，就係佢做嘢好快，但係唔急。即係你知好多人好急嘅。好有節奏。係啊，咁佢好快，同埋咧佢即係好有誠意啊！即係佢每一樣嘢都好仔細咁交代到。特別我最中意嘅咧就係即係關於裝修設計呢啲咧，係明碼實價講得好清楚啊！即係佢有個列表俾我知道，即係我要俾幾多錢，做到去邊個位，同埋有啲人唔包嘅，即係好清楚。即係有啲咧係我哋唔好話踩慳啊，而係就係冇講清楚俾你聽。咁裝修咧就可以天價，但係起步咗之後，發現原來未傾清楚嘅。咁所以喺我哋溝通嘅過程裏邊咧，我覺得交代得好清楚係好重要嘅。即係起碼我哋知道就係就算我唔夠錢做一個裝修咁我都明白就係究竟我爭啲乜嘢，我係咪需要去揾多啲錢去滿足我自己啊，還是 cut 咗嗰個項目咧？咁都係好清楚。所以每個項目好仔細咁寫出嚟咧，就符合到我哋嘅理想。而且咧就喺加減嘅過程裏邊，我覺得都係好靈活嘅。譬如我唔要天台嘅嗰個屋，咁我扣幾多錢咁都好清楚交代到。但係會有咩效果咧？嗰個好重要。所以係啦，May姐咧就有一個叫做結果導向，即係佢話俾你聽呢個結果係咁樣樣。就係好似珠心算咁嘅結果導向。係啦，結果嘅，即係我哋其實做任何事情都係即係最終係想講結果啊！即係如果你做一個裝修，你冇結果嘅，你淨係話得㗎啦，得㗎啦，因為我哋見到嗰啲多數裝修都話得㗎啦嚇，咁我都叫佢你得㗎啦啊，因為真係好難嘅，即係因為我有背景啦係嘛，即係我知呢啲嘢係咩嚟，你話得咧，我反而覺得唔係好得㗎喎，點解得嘅咧？講出個原因係嘛？所以我自己係比較中意嗰啲邏輯，即係底層邏輯啱唔啱咧，好清楚。所以理順翻嗰啲，譬如裝修啊，無論講每一個節點都好啦，我都會諗下，咦呢啲係好符合邏輯，係啊，好即係可行嘅，係好容易理解嘅，同埋最緊要符合邏輯，即係你冇可能天馬行空就係搭一個平台出去，竟然冇支柱嘅。即係我諗唔到佢點解可以做得到啦，即係頭尾搭一搭就得㗎啦嚇，即係雖然都有鋼筋啊水泥，但係咁咪仲重，咁咪跌咗落去香港咪有間大學咪咁樣搞成咁啦係嘛？即係變咗就係佢建築系嘅都會發生呢個問題，我咧就會特別留意翻就你係啦，你個底層邏輯唔符合邏輯咧係做唔到嘅，所以May姐嗰個我係比較喜歡，所以咧就。十分之多謝我哋嘅會長，灣區設計我揀上集May姐，你哋都會唔會揀May姐啊？多謝。